大家好，我係教育周。OK。唔知點解咧，我嘅菜汁包咧，即係唔係我皮膚咧，每次都係一日嚟咧會唔見過。算啦，我唔整住啦，下次我再整。今日咧，我就同你哋介紹下 Minecraft 嘅0.12.0或者以上啦，可以下載到你睇下寵物小精靈 mod。不過如果你想玩寵物小精靈 mod 嘅話咧，我建議你哋咧，一定唔係建議啦，一定要下載埋寵物小精靈嘅咩咧？點講好咧？寵物小精靈嘅資源包，係啊，資源包，唔記得咗咯。你睇，咁睇下有冇比卡超先。呢個係個咩蛋嗰個？因為我好少睇寵物小精靈，所以咧我就唔係太熟悉啊。我會點咧？今日咧我就會介紹下寵物小精靈啊。然之後下次我就會真正咁樣喺度玩寵物小精靈 mod 啊，收復寵物小精靈。聽到佢哋聲，我都知係邊個嚟㗎，唔使講啦呢啲，玩開 Minecraft 嘅人。再睇下其他小精靈先啊！呢個咧我懷疑應該係豬嚟嘅。哇，好得意啊 ！No， 算啦，我睇下點樣整嗰啲咩。精靈球。咁寵物小精靈一定要整精靈球咧，係人都知嘅。跟住跟上。OK， 你都好似要彈喎，好似。係啊，要彈。可唔可以打佢？打唔到佢咧。我打你啊！我打到喎，睇我點樣先。直接你唔好打佢。冇嘢跌。好。係人都知唔會有嘢跌啦，因為村民嚟㗎嘛。比卡超？唔係。咩咧？雷超啊？唔係，好似比卡超嚟㗎。應該唔係啦。呢個先係比卡超啊！你睇，咦，friend 嚟㗎？哇！呢個咁多寵物，即係平地就會有好多喎。唔得，我快啲整先。介紹下啦，呢個應該係邊個嚟？有啲都係同我一樣係啲精靈嗰種啦。如果你哋有睇過寵物小精靈，就應該知嘅。估啊！因為我好少睇咧，我好少精靈我都唔識㗎，同埋有啲新型嘅嘢咧我都唔識。唉，好。呢個係咩啊？今日淨係介紹點玩啊，介紹下啲精靈啊，唔係你呢邊介紹下呢個 mod 係點樣啦。呢個漁夫，呢個咪衰人嚟？我笨，唔會打你。呢個 mod，我個人認為咧，應該嗰個作者咧，仲要整埋啲衰人喺度先好噶嘛，即係好似火箭兵團整埋落嚟，要打你先好玩噶嘛。
不過咧，我唔肯定可唔可以同小精靈對抗啊，應該唔得嘅，村民嚟噶嘛。如果作者可以整埋就仲好啦。如果你哋想我玩嘅話咧，喺下面留言啦，同我講翻我就會玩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，俾個 like 或者訂閱都好啦。我而家好少訂閱啊，唔係好少啊，直情零個。好啊，呢條片就落到去先，睇埋呢個先。好，呢條片就拍咁多，同觀眾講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好似仲未講到拜拜住啊！我哋就整埋，即係教埋你哋點整寵物小精靈嘅精靈球啊！要有呢幾款材料：鐵、紅石、炭同埋呢個石頭啦。嗱，你撳咗入去之後，你揾到其中一樣物件啊，你都會可以教到你點整。有咁多嘢喎！呢個咩啊？咩啊？咩嘢？如果你哋留言想我玩嘅時候，我就攞出嚟俾你睇。呢個治療啦，治療器。不過呢啲咧，我真係唔知啊。咁我整完睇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。OK，嘗試下。好，等然都救翻天光先啊！遊戲夜瞓。捉比卡超㗎啦，比卡超！等先，停一陣先。係咪捉咗啊？捉咗啊！可唔可以召喚佢出嚟啊？係咪可以召喚佢出嚟㗎？唔係嘅，好似捉呢個比卡超先。係咪要打到佢整得好少少先啊？應該係。好，我要捉你。唔係咁嘅咩 ？No， 算啦。做人咧唔好太貪心啊！捉你啦就。喂，唔好走啊，小心啊！咁奇怪嘅，咁奇怪。呢啲我後面冇嘢㗎，係啊，我捉唔到啊！點解？Why？等先，我唔係開掛，我不是開掛。我全部攞晒出嚟，睇下咩嚟嘅。呢個係啊，攞嚟出嚟啦！好煩啊！買啦呢個，買買咩？唔係咁快咩？好煩啊！而家都唔知食點得。我就要個咩咧？唔記得夠你先。而家捉住自己中意嘅，捉到自己唔中意嘅點啊？6月好跑啊！又捉邊個啊？又捉你啦！
擺出嚟啊！咁啊？應該唔係啦。我唔明啊！我唔明點玩啊！你知唔知重新捉？係咪好重新捉過？捉？唔係咩？哇！冇法。哎呀，sorry。我唔係啩？我只想介紹俾你哋聽啊！我只係想介紹俾你聽，唔係外掛。呢個應該係寵物小精靈咯，咩點啊？喂，跟住就門口。都打得咁耐㗎啲方法。唉，好煩。OK。What？ 耶！咩事啊？唉，藥水特效。夜視，夜視，夜噴，耶！咩嚟㗎？你冇嚇我。啊！唔識玩啦，算啦。跟住就係介紹咁多啦。你都唔好留言我玩啦，因為我都唔識玩。拜拜。